試下呢個醇香酥菜系列，膠東白菜剁肉鍋貼餃。哇！食起身咧好香脆啊，同埋呢個膠東白菜咧個纖維好細膩㗎，又帶少少菜嘅鮮甜。呢一個肯定要用手食啊！酸薑雪花牛肉春卷，哇！呢個成個底咧都係啲雪花牛啦，個油份好豐富，同埋咧入邊有啲酸薑咧，食起身咧就好解滯嘅，口感好鬆脆啦，好有一種空氣感。試下呢個葱菜牛肉煎拉腸先。呢個皮咧係夾咗焦香同埋軟糯兩種口感嘅。其實葱菜咧係用芥菜比較嫩嘅部分嚟做啦，佢鹹中咧係帶甜，口感比較爽脆。葱菜牛肉咧食飯就食得多啦，諗唔到去做點心，犀利！入邊啲香芋粒咧好軟糯，佢都係嗰種手切嘅咧，好有嗰種口感。我覺得飲茶咧半菜半點先最過癮啊！除咗點心，呢度都唔缺好食又唔貴嘅經典菜式。咁精緻嘅小份菜真係啱晒我啊！一次可以試多幾樣，幸福感爆棚。豬肚猛火煮熟後過冷河，肉質瞬間鎖緊，特別爽脆。黃金嘅脆皮叉燒入邊係嫩白嘅3層花腩，味道爆香誘人，食一次就記住。嚴選優質豬手，焯水去味，再用秉承自家嘅調配滷水浸泡，口感爽滑，回味無窮。豉油黃鵝腸不僅爽脆，更有濃郁嘅豉香。養足天數嘅文昌雞、雞肉雞皮手撕，加入酸薑，上台一齊撈起，風生水起。經過砂鍋嘅熱力作用，惹味嘅沙康螺同清水大魚頭嘅鮮味交融。呢碗和味牛雜湯河粉，牛雜洗得乾淨，品種豐富，一次咧試晒幾種牛雜，太開心啦！爽滑細膩，湯底鮮香誘人，唔缺風味，更不缺煙火氣同人情味。今日嚟秉承品味金融城店咧，試呢個早午茶啦，到賽後總結一下啦。佢咧延續咗秉承嘅中廚手作啦，係做咗迭代升級啦。佢一啲好經典嘅秉承味型係融入咗落去，係呢度獨有嘅 DNA 嚟嘅。除咗點心咧，呢度有好多經典嘅菜式，都係唔貴又經典又好食嘅。記得呢度咧10點到3點都可以試到今日嘅出品啊！舒服，一切順利。